我哋生活喺一個講究咩都唔可以錯過嘅時代，但係旅行有太多嘅未知因素，錯過某啲嘢反而可能得到另一種嘅美好。我好鍾意去旅行，因為旅行可以俾自己用另一個角度重新感受世界同埋內心嘅機會。2025年，我哋終於一齊踏上咗呢一片塵世美嘅國度——塔斯曼尼亞。我哋嚟咗一個灘叫做 Derby 啦，因為我哋之後咧 book 咗一個 activity 喺度做。我哋頭先好大雨嘅，成個地下都濕晒。但係咧，佢呢度嘅天氣都幾搞笑，即係可能真係落一陣之後又出太陽，之後落一陣又出太陽咁樣，非常局部性。話說我哋見到咧，連續幾間單車鋪咧係可以租嗰啲越野單車玩咯。而家落勁大雨，但係咧我哋 book 咗嗰個桑拿咧係冇得取消㗎，已經俾咗錢啦。咁呢個桑拿咧係喺 Derby 入邊嘅。唔記得 show 俾大家睇咧，其實嗰陣嘅溫度咧得幾度㗎咋，仲要落雨咧，所以真係好凍。我哋都做咗成1個月前咧喺佢官網度 book， 但係嗰陣已經時間唔多啦。我哋揀咗呢個咧就係 share sauna session 咧，就平啲55澳紙，咁最多5個人咧同一個時段嘅。咁另外 private 嗰個咧其實要250澳紙嘅，咁兩個 choice 都係1個鐘嘅時候，我哋就覺得其實揀 share 都冇所謂。Floating Sauna Lake Derby 咧係澳洲唯一一個 floating wood fire sauna， 所以真係超期待。黑色嗰個咧就係桑拿房啦，之後白色嗰個咧就係更衣室。大癲，凍唔凍啊？哇，好凍！好凍啊！你咁癲嘅，突然之間跌咗落去。望咗望咗，翻入翻去翻入。本身條柱都已經勁凍，我唔敢跳。哇，好凍啊！原來你要直接落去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哇！我唔覺得我可以成個人跌落去。試下啦，我唔得咯。試下啦，俾啲勇氣，一陣再暖翻先。哇，好凍 ，crazy！第二次，你要即刻拉我上嚟喎。我啦。你係咪一上翻嚟又冇咁凍啊？一上翻嚟。呢個體驗真係好正啊！我哋最後咧都落咗水3次啦，雖然每次時間唔長咧，但係已經 feel 到個身體嘅變化啦。咁呢一個桑拿咧其實都好正嘅，咁但係因為裡面有人咧，我哋就唔方便影俾大家睇啦，可以俾啲官網相大家望一望咯。咁最後就係呢一個桑拿咧，我個人咧就好推薦大家嚟，雖然要特登去啦，但係咧其實真係一個挑戰自己嘅活動，尤其是冬天。勁舒服啊！而家個人勁暖啦，同埋咧啲肌肉酸痛咧都好似冇咗咁咯，因為其實琴日我行完山咧，今朝要起身係有啲覺得哇，pat pat 條筋咧拉住咗啦。但係咧咁樣來回幾次之後咧，而家係勁舒適，個人勁想瞓覺。個 floating sauna 咧係冇得沖涼㗎，如果你要沖涼要行翻出嚟呢一個 camping car park 呢一度咧，咁跟住俾錢沖咯，好似5蚊4分鐘，係啦。1蚊一定要1蚊。咁同埋要銀仔嚟，一定要1蚊銀仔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嚟咧，你就預備定，或者你都係好似我哋咁樣揸翻出去酒店先再沖咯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喺 Launceston 住嘅酒店啦 ，Mercure Hotel。嚟到我哋喺 Launceston 嘅酒店啦，嚟一個快嘅 room tour。呢度有張台啦，跟住哇有張咁嘅凳坐下，都幾正。跟住 queen size 嘅床，個空間都夠放2個篋㗎，仲有一個電視。本身咧睇落呢個大堂都有少少舊，但係入到嚟個房就還可以啊。個廁所設計幾好，夠光猛。夠大，
係有 conditioner 㗎，仲有 shampoo 同埋 body wash，唔係3合1。哇！原來我哋呢度打開咧係望到出邊啊，個景都超開揚。而家個天氣非常好。我哋就沖完涼咧，就出發去呢個 Low Head Penguin Tour 啦。呢個 tour 其實已經開辦咗超過25年㗎啦。我哋有 struggle 過睇呢個定係 Melbourne 嗰個 Phillip Island 啦。咁但係呢一個咧好似再近距離啲，同埋影得相，所以就決定嚟呢一個啦。咁個 ticket 咧就喺 website 度 book 咧，每人就50澳紙。咁佢就係根據日落時間咧，就去定嗰個集合時間。咁今日咧應該就係6點半咯。咁我哋已經到達咗啦。而家仲見到一啲咧跳下嘅動物啊，睇下係咩嚟先。睇呢個團咧超值得去，我勁感動，因為可以好近距離見到班企鵝啦，同埋見證住佢哋上岸翻屋企咧，成件事真係好得意。準備去食呢間嘢叫乜巴啦，跟住都好高評價嘅，真係好肚餓。今日成日淨係食咗一個 muffin。呢間算係開得晏啊，開到12點啊，其他都閂。仲要今日禮拜日咧，好多嘢都唔開。呢度海旁其實原來幾多餐廳。成餐飯我哋嗌咗4樣嘢食啦，包括生蠔啦、corn rib 啦、2份主菜，分別就係牛同埋魚嘅。咁咧其實4樣嘢咧都好好食，水準以上嘅。特別係個魚嘅汁咧係我哋最中意嘅。咁咧價錢上面就唔特別平㗎啦，不過咧佢俾翻一樣咁好嘅質素咧，其實都已經非常好。再加上個氣氛環境都唔錯，咁我哋最後都飲咗3杯酒啊！呢間嘢本身話寫到係開到12點啦，但係咧我見佢哋嘅廚房已經收咗咯，即係冇人會再煮嘢食啦。但係而家只係9點3、9點4左右。咁我哋裏面仲有一台客咧飲緊嘢，係啦，間嘢唔平嘅。再加上咧澳洲咧禮拜6日咧其實會收10% 嘅 service charge，public 嘅 holiday 咧就收15%，咁所以咧大家就可以再睇下。總結下呢間酒店先，去到朝早咧就嚟了啦，就因為咧我哋對住個大馬路咧，其實好應聲。先至諗點解琴日夜晚台面咧佢有俾到一個呢啲耳塞嘅咧？哦，原來就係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但係總括嚟講，我覺得間酒店係 OK 嘅，因為其實個價錢上面係算平啦。第二就係雖然舊咧，但係佢都照乾淨嘅。最後就係因為我哋自駕咧，其實佢呢度咧有個停車場咧係免費泊車，咁所以係非常好，你又唔需要特登去揾啦，亦都唔使俾錢。話說咧，澳洲啲酒店咧都唔興俾免費水咧，所以咧大家如果飲唔慣 tap water 咧，一定要自己買定1箱嘅水咯。我哋就買咗12支，咁你喺路上都唔使特登去揾。
而家我哋身處咧就係喺 Launceston 啦，咁就係 Tasmania 嘅另一個城市啦。咁咧呢一個城市其實都有得喺 Melbourne 度直飛過嚟嘅，咁但係我哋最後咧就揀咗 Hobart 先啦。咁係即係 depends on 你嗰個環島遊嘅次序啦。咁呢一個城市咧其實係澳洲咧第3大歷史悠久嘅城市，咁所以咧喺街上面都見到啲好特別嘅，即係佢好似係叫做維多利亞式嘅建築咁樣咯。咁第二咧呢個都係Tasmania 第2大城市啊，咁所以咧都係有好多嘢可以去睇下嘅。我哋咧今日晏晝飯咧 book 咗一間餐廳叫做 Stillwater 啦，咁 Stillwater 隔離有個 Kings Park，我哋而家就諗住嚟行一行，曬下太陽都幾舒服。今日天氣都非常好，正。同埋今日咧係我哋旅程嘅一半左右咧，所以咧就安排得超啲咧，唔係咁趕行程。今日都唔係好就係揸好多車咯。咁都係食下飯行下，跟住咧就去 check in 我哋今日嘅住宿。呢個住宿都應該會好靚，係我極度期待嘅一個 Tasmania 嘅住宿。突然間衝晒過嚟，唔知咩事。玩多次，玩多次，扮間海鷗行。呢間就係我哋今日食嘅 lunch 啦，叫做 Stillwater Restaurant。咁其實佢咧仲有 accommodation 嘅，你都可以住埋喺度咯。呢個係 Kingfish Sashimi，上面嗰塊好似米餅咁，冰嚿魚嘅嘛。哦，呢個係 pork belly。我試一嚿，我試一試，就知花咁靚，好食嘅，最高評價。甜品，今日我揸，所以佢係飲多杯。總括嚟講咧，呢間餐廳非常推薦大家嚟，因為咧佢食物好食之餘咧，賣相都100分啊！仲要個環境咁靚，雖然價錢貴咗少少咧，但係咧都係好值得嚟一試嘅餐廳啦。我哋而家要去今晚住嘅地方喺 West Launceston。呢度就係我哋今晚住嘅地方啦，咁佢就位於 West Launceston 嗰度嘅，咁啊係一嚿好似 bird box 嘅形狀啦。本身我哋睇相咧就覺得好靚咧，所以就決定要 book 呢個啦。咁我哋 Airbnb book 咧就1500蚊左右1晚咁樣咯，咁啊未算係好貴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啦。Room tour 一入嚟咧有個 living room 咁樣啦。跟住咧，呢一邊就係 open kitchen， 再嚟就係飯台啦，可以望到成個 Launceston 㗎。有咩先？超睇。所以就頭先我仲喺度諗會唔會冇油嘅，但係應該唔會，佢都預料會煮下嘢食喎。睇下下面。屋企有 pan 啊嗰啲。呢度啲嘢都幾齊全，有微波爐啦，有雪櫃啦，跟住有焗爐，佢係電磁爐嚟嘅，咁所以都方便。你睇下先，係咯，餐具啦。
之後咧先至開始煮嘢食。之後咧，我哋發現咧，其實呢一度咧上面有個暖嘅燈，開咗之後咧，成個浴室咧都超暖咯，非常正。咁佢咧有晒 shampoo 啦，跟住之後有風筒嘅。本身一開始我仲以為冇啦，佢仲要有 conditioner，咁所以咧大家就唔使擔心啦。我哋準備煮晚餐嘛，有 Tasmania 嘅蛋啦，跟住咧我哋嘅主菜就係 Australia 嘅 salmon， 跟住仲有呢個 fresh pasta 同埋 Bay of Fires 嘅芝士，再加一堆佢有嘅調味料，仲有一支我哋啱啱買嘅 Tasmania Chardonnay 24年嘅，應該係最簡單嘅味道就。勁肥啊！呢嚿幾錢？50蚊港紙。掂，唔係冰鮮。要煎咗皮先咧，咁先你唔會攣咯塊皮。跟住仲有我哋喺超市買嘅澳洲生蠔，正又食。我哋兩個都最唔中意洗碗，呢度竟然有洗碗機，正唔使洗。我真係十分推薦大家去住呢一間，因為咧佢外表咧靚之餘，其實佢內部嘅裝修咧都一樣係符合到嗰種氛圍感，成個人就好 peaceful 咯，住得都好舒服。所以大家如果嚟到 Launceston 嘅話，可以考慮下佢啊。今集嘅內容咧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 share、subscribe 同埋 lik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